OK，好。嗱，照舊啦，第三門操卷啦，咁都係唔該晒。都係噏咗原方程先啦。咁當然咁就嗱再開始啦，費事我就記得咗。咁就後邊嗰啲，例如我當有啲咩 circle 嗰啲啦，咁就接話臨尾你有需要問就問埋啦。OK，好嗱，咁就睇上面先嗱，大家睇到不過我翻嚟我講個重點啦，我唔逐個慢慢教，順便當對答案，因為好多計咗。咁你最好啦，進入問啦。咁有一個原方程有呢一條式要做啲咩先啊？除咗二先嚇，跌咗，因為佢二 x 次 y 先。咁你當波對一對啦嚇，將原心除翻負二咧，應該原心一、原心二就咁樣啫。得啦，呢啲就應該做啦。咁我自己順手你見啦，有數字計埋個半徑啦，睇下出唔出到呢啲數啦。OK，咁多。嗱咁嚟咯，翻譯埋先。好啦，嗱咁舉個例啦，例如我想出第一句啦，呢三點係咪成一直線 collinear？咁即係要計啲咩啊？今次 OK 喎，咁寫喎，係啦，就計翻 slope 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就呢個啦。所以咧嚟 O，我當G 其實我啲臂係錯線啦，G 一 G 二啦。咁你唔使話睇，重點係乜嘢咧？你又計翻啦。我通常計咁樣嘅，O 去到 G 一，O 去到 G 二，得乜？你睇呢兩個一唔一樣啦？G 一 G 二啦。咁你話唔係話阿 Sir，我計 G 一 G 二嘅 slope 得唔得咧？都可以，只要你是但揀兩位計，只要個斜率一樣就 OK 啦。OK，好。嗱咁就我諗二三就冇乜特別啦，就好啦。咁就睇睇我見後邊緊嘅都係背，都唔使計呢個。咁就逢係呢啲啦，index 係計啲咩都係聯合咗先。咁跟住咧就不過有啲煩嘅，唔該。陣間有一題咧就真係落手計，陣間先啦個。咁主要你將呢條式嚟將個 y mix 入去啦，3x 加 k over 4代落去，好背肉。咁跟住咧，好啦，index 我代完落去之後就。第一個。跟住咧，咁但係 index 你要計 k 嘛，你唔關啲 x 事，所以咧，而家你計嘅咧，我只不過唔想計落去，所以計 delta 或者等於啦，delta 大於等於零，得乜？係啦，咁所以呢個我要你知道方法上，反而就唔使計啦。陣間 long q 嗰題要計啊，long q 嗰題都幾麻煩嘅，咁就上次係啦，long q 唔好懶啦，就一齊計晒啦。咁所以好啦，嗱，當題一題啦，呢個第五題啦，咁以下就你自己揀啦。總之學校有教導都聽一聽啦，就算我知有啲計咗都計咗，未計都聽啦，學校有教導聽。咁咩嚟呢個講緊量度統計呢啲咯。咁啊，好 H 都聽聽落，應該學校都有揀統計呢個啦。分數嗱，咁所以其實咁樣嘅，佢而家就話啦，原本嗰啲嘅平均數啦、range 啦同埋 variance 就咁啦。咁佢將幫我 mark 低啊，佢而家將全部數據咁樣嘅，首先乘咗六先，將全部數據乘六。睇上一課睇呢個先啦，呢個都有啦，係咪？都聽啦，係我即係咪呢個做咗都聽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啦就再將每個數加五先，OK，咁所以啦，我之前講過啦，有三個記法嘅咧，呢個當一齊罰抄一次啦，寫筆記啦，好啦，最渣嗰集叫做3M，好啦，發落嚟啦，咁3M 即係點啊？3M 係點解叫佢渣？佢會受咩影響啊？雖然做到，不過啱啱到我嗰個，係咪？OK，加減乘除啦，3M 最渣嘅加減乘除都會影響到嘅。咁呢個就係你初中最 basic 嗰啲啦。咁然後就有啲咧就叫 range 嘅 R 啦，或者 IQR 啦，或者一個叫 SD 嘅。咁佢勁啲啲。咁呢個純粹嘅咧就淨係受乘除，唔會受加減咁樣。咁仲有一個啦，叫方差啊，係咪先？咁先，咪咧方差會 variance 喎。佢乘嘅時候要點乘啊？係啦，乘除都要二次嘅，就咁多啫。OK，咁所以其實好低個講呢啲。咁原本我三個就叫 M 啦、R 啦同埋 V。咁你將全部數乘六嘅時候，你咪變6M 咯，6R 咯。咁記住 V 咧會變咧，會變36V 啊，因為 V 係個方差，得嗎？OK，咁如果再將每個數加咧，就淨係第一層會喐，第二層唔變噶啦，照寫翻呢兩個算噶啦，得咯。跟住逐個對就得噶啦。OK，咁所以呢就基本上考試見到呢啲叫送分題啦嚇。咁你基本上你記得到呢啲都好難出，同埋睇字啦，最主要就同埋我自己建議就黑色呢一隻啦，用呢個就逐個咁樣列出嚟。OK，好，都係啦。試下啦，都係第七題。如果真係計唔到先個別講啦，或者如果你話知啊，不過我覺得真係誠實啲啊。如果你做到先圈答我啦，唔好因為想早啲走就圈啦。
好嗱咁樣嘅，咁就嗱，幫我做一題先啦，做同上先啦，做咗圓方程先啦。應該就呢題我見大部分我哋計緊嘅。嗱，而家大家幫我睇一睇呢個。嗱，最後幫你翻譯題目啦。咁其實公開試題目都係啦，就你幫我睇第12頁啦，12頁呢個10頁第一題。坦白講，當然呢題我覺得係好衰啦。佢唔係真係好難嘅。而 part B 我覺得出得幾好嘅。咁但係好慘嘅就係啦，佢 B1咧其實佢都幾煩嘅。譬如你計唔到嘅話咧，咁就會真係影響你 B1、B 會攞少好多分。咁所以我睇下啦，咁佢題目冇多字啊，佢講乜嘢咧？佢而家就啦，有個圓形啦，圓心喺82。跟住咧就半徑叫 R，咁佢而家就有條直線，嗱，重點呢個啊，條直線同佢點咧？係佢嘅 tangent 線嚟嘅，好嗎？好啦，嗱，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哋開始畫圖咯喎。咁其實你冇求嘅話，總之你試下畫個圓形啦，試下畫個圓形。咁圓心就叫82先啦，8逗號2。好啦，咁有條斜線同佢 tangent 啦，tangent 切線你會咁樣畫啦，我估。嗱，你唔知幾長幾短，你畫多啲咯。咁考試有算數字嘅，放心。OK。嗱，part A 咧，我想你試一試，你 feel 下先啊，你都要落手計。咁佢而家就叫你揾翻個圓方程 in terms of R。好啦，咁要揾圓方程嘅時候啦，嗱，好低 B 你揾圓方程要有啲咩？有圓心，有半徑，有齊啦。咁所以就做完咁滯噶啦。咁不過當然啦，咁而家你試一試啦。然後咧，你揾完呢個之後咧，就要 express R 意思 in terms of K。咁 K 喺邊咧？K 就會關佢事啦。咁所以有兩樣嘢做啊。part A，首先你列咗圓方程先。咁圓方程我幫你啦，圓方程咁樣嘅就 x 減8括號2次 y 減2嗰次，呢個個圓心等於半徑2次呢個啦，呢個第一步。嗱咁亦都咁講啦，呢個係做咗呢度有1分啦。咁而第二句咧，想大家 feel 下啦，好煩嘅，好衰嘅啫。其實出得唔好我正講啦，如果以公開試為例，咁但係佢真係咁樣出過啦。咁所以而家就諗啦。呢條直線同個圓形叫得 tangent 線喎，有啲嘢應該計得到嘅。咁你晒嚟寫落手計啦。咁陣間開估啦，話呢個。咁而家可能俾3、4分鐘睇下寫唔寫到啊？可唔可以寫到 R 二次等於乜乜乜 K 咁樣？好，而家嚟啦。咁最多係做呢個先啦。你做晒呢題，你先做其他啦。好，加油。好啦，就嗱，對唔住玩咗大家，其實就不過想打落手 feel 下啦。咁當然我計過呢題幾次噶嘛，係咪我？咁其實嗱，第一樣嘢啦，佢啱啱成日問我上何來有 K 啊？首先嗱，呢個問題就要睇清楚條題目先啦。K 咧喺呢一度，喺呢個位同條直線有關。好啦，咁所以考試第一樣要你要諗一樣嘢就係，而家圓方程你有啦，直線方程你都有啦，點樣將個圓形同直線撚得埋一齊啊？就叫聯立方程啦，所以會聯立咗佢嘅。好啦。就嗱，我等寫先啦，ax(y) 負21，得嗎？嗱，咁當然啦，咁要將佢聯立喎，咁點算啊？你要將我 y 又好，x 都好 mix up 啦，所以就咁樣嘅。你將呢個啦就 y 轉咗啦，冇抄冇抄，因為我唔使你計，你抄我答冇算啦，都係呢個。但不過陣間先，陣間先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同啱啦。你將佢代落去個 y 位嗰度。嗱，咁我想睇一樣嘢就係啦，我計兩步算數啦，我都唔想計落去呢個，咁所以咁樣嘅。x 減8括號2次，咁 y 即係呢一個係再減2啦，咁再減2咧就通埋分母就變減10 over 5減31，跟住就會等於 R 次，咁啊，嗱咁你砌咧原模又好啦，我抽答案先啦，呢個啦，你唔使抄啦，我笑啫，你就會砌到呢一樣嘢嘅，OK，嗱去到呢度，咁所以嗱呢一個啦，嗱明做咩先？呢個就將佢聯立咗啦，好啦，嗱咁正常嚟講啦。如果唔係個 K 嘅，唔係啲 K 喺度啦，咁你會計大方程計到 X 啦，係咪？但係咁就有 K 喺度，所以你大方程啊。好啦，咁就好啦。宇成問樣嘢，就係而家將佢聯立完係計啲咩先？計兩條線嘅相交點啦，撞到嘅點啦。咁好啦，而家要問一樣嘢，咁即係啦，而家呢幅圖佢撞到幾多點先？所以即係。仲有一個喎，啱喎，即係你解方程得一個答案啦。咁明明呢個二次方程嚟噶嘛，正常一個二次方程唔知答係咪啦，有個二寫喺度啦。咁所以啦，得一個答案想講咩啊？計到得一個答案，二次方程得個答案，O 唔 O K？ delta 啦，冇錯要計 delta。咁所以嗱，呢個唔好計啊，唔係需要計係啦，背完就計到黐咗線咁樣。咁所以你幫我寫低，你跟住計 delta 等於0。乜？亦都好衰地就係佢呢冇乜步驟分㗎，呢個其實佔1分啦呢度。
咁而且佢中間步驟分冇，但係點解佢唔叫你 show that，你就真係要砌出嚟。咁即係如果你砌唔到個答案咧，就拜拜㗎啦，係嘛？咁所以當佢咁就寫定咗俾啦。你個二次方程咧會砌成咁嘅樣嘅，跟住你再計 delta 等於零，咁就好啦，時間快啦，砌到啲類似咁嘅嘢啦。跟住 delta 等於零，砌到咁樣，好啦。咁所以反而你幫我寫題目算數啦，即係千祈冇。咁我純粹想大家 feel 下啫，應該係得呢一年咁衰，其他嗰啲年份就冇嘅，就真係考你計數啊，唔係考你速算咁樣咯。同埋就你拆錯一個撥號就冇啊，坦白講呢個，亦都好坦白講，我拆錯過呢題，我記得。掉咗咧，你 part B 就冇分咁滯啦。所以咁樣嘅，純粹想大家睇下，你知唔知第一步計咩啫？就唔使你計晒落去咯。咁就算你亂諗完之後嗰次係要用 delta 等於嚟計，除非你學過啲歐斯方法啦，就係咩一點去一條線嘅距離，咁但係嗰啲唔使學啦，嗰啲亦都係真係咁啱呢條線用得着啫。咁就嗱，反而而家真係開始計。咁其實 part B 出得幾好嘅，老實講，咁 part B 要試咯。咁而家嗱呢幅圖咁樣講啦，佢就係呢條線穿嗰一點叫做1839啦。OK，咁所以好啦，嗱你咁樣寫啦，就我當1839大概你當呢度啦。方便仔畫圖仔，你咁樣啦，唔好畫咁遠啦，咁啊幅圖唔夠位㗎。D 呢位叫1839。但係都我呢我搬走佢啦，都冇乜用嘅，你喺度插咗去。OK，好啦，嗱咁佢而家就咁樣講，就叫佢翻 R 六，咁其實唔好難啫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嗱，你上面揾咗條式啦，我寫一次 R 六二次係咁樣嘅，就係8K 減31括號二次，跟住 K 二次加25啦，得嘛？咁如果你想計 R 六嘅另一個講法，即係點啊？你首先計到 K 咪得。如果你計得到 K 嘅，你代翻落去，你咁生面嗱，你計到 K 嘅話啦，就代落去計翻 R 六，得嘛？咁所以而家諗一樣嘢，你睇下點樣可以計翻個 K 出嚟先？呢、個唔難嘅，亦都出得 OK 啦，正常題目啦。咁跟住 B2要畫圖，自己畫呢、個，畫完陣間先嚟對答案。咁等你標下條題目先啦。咁就亦都咁講，唔好理 A 啦。A 你當我送個答案俾你，當佢 given that 啊，show that 啊，用 A 呢條式計埋 B1，計埋 B2。咁你而家開始繼續計啦。總之嗱 A1 唔使你計啦，A 由佢啦。今日睇下我 B1唔錯，嗱咁就當望一望算數係 B1，咁 B 就重點啦。B1咁樣嘅，咁而家嗰時候，如果你有條式，當然前提你有啲呢條式嘅話，你計到 K 咪計到 R 咯。咁點樣計？其實呢個啊成日都話啊條線穿過呢點喎，咁你咪將呢點度翻落佢條式咯。咁你咪寫有冇先？有冇佢條式先？有啦，有時俾咗你啦。而正正你度落去咪計到 K 咯。咁所以話計 B 啦，計 B1嗰度。咁考試自己寫啲字啦，你將條式嘅 X 代18。Y 咧就代翻39，咁你計到 K 就12啦，咁就1分，跟住你再代翻 K 到12落去啦，咁你代翻呢一條式 R 六二次，咁嗱我唔係問嘅，你代12落去，你撳啱計數機應該會出到25嘅，咁你就開方。嗱咁講多少少，其實嗱嚴格嚟講，我唔知大家啱啱有冇諗到呢樣嘢啊？咁其實你問我嗱咁樣寫係攞足分嘅，今次佢都唔係啲咩證明題啦，就唔使寫完嗰啲啦。咁其實應該加多樣，知唔知加咩啊？R 二次等於25，係啦，負5 R 等於負5，咁呢個 reject，咁當然因為半徑唔會負數噶嘛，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使寫出嚟都得。但係你問我嗱，佢唔計分啫，最好嘅你咁樣諗啦，你諗定考試都寫定先啦，寫多冇死呢啲。OK，陣多嗱，咁而家嚟咯，教大家畫圖啦。咁就去到 B 啦，我發覺大家咧係，我以前都有嘅，有啲叫畫圖障礙啦，一叫坐標畫圖咧就唔知畫咗啲咩出嚟啦。咁而家教大家畫圖望住喎，佢講乜嘢？佢就啦 L cut 到 Y 軸嗰位叫 E，咁所以起碼你整咗個 Y 軸先啦。咁啊 Y 軸唔知喺邊喎，是但啦，打洞啦。呢個啦，我當黑色個 Y 軸喺度。咁啊，好啦，如果咁講啦，咁你見到佢呢個係叫 E 啦，咁你即刻寫咗個 E 先。咁我建議你呢個都有啲係冇㗎。好啦，呢度有嘢睇咧，你寫緊嘢，畫圖，畫圖。O.K. 嗱咁好啦，你要畫翻畫到 E 呢個點啊？咁同埋有啲咩要寫啊？知唔知啊？你問我，喂，佢叫得坐標世界喎，畫坐標啦，畫坐標，所以有啲咧就係你要自己畫，佢梗係唔會提啦。咁畫呢個坐標之餘咧，填
點填啊？嗯，咪聽唔得填？我咪一早講晒啦。填啲係啦，x 定 y 係零啊？係啦，因為佢 y 軸，所以嗱呢啲位要自己填啊。明唔明我講咩先？O 唔 OK？咁而其實聽住啦，你應該係有辦法計到呢個位。咁呢個我唔講住，你諗到就計啦，未諗到就諗諗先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位叫 E 啦，呢位叫做 D 啦。咁佢話啦，問你啦，F 係一點唔知喺邊啦，咁令到咧 DEF 入邊包住個圓形就係呢個叫呢個圓形就叫做 DF 嘅 inscribed circle。咁咩意思咧？嗱，咩叫 inscribed circle？上次都做過呢樣嘢啦，就係講係個三個人入邊啱啱好貼住個圓形啊嘛。咁如果你想畫嘅時候，好啦，幫我寫一樣嘢，其實即係簡單講啦，呢三條線DE 同埋 F 啊，你應該呢三條方到咩咧？會三條嘅 tangent 線嚟嘅。咁你幫我寫防呢一啲啦，博乜得啦？就三個嘅 tangent 線，tangent 寫 DG 啦，有三條嘅 tangent 線，好啊。咁當然啦，要由 D 入 E 出發啦。咁如果你想畫圖畫得靚啲，點算咧？你唔好喺度估下數係咪咁樣畫啊？盞可能畫歪咗喎。咁最簡單啦，你咪由 E 呢個位畫條 tangent，你畫長啲冇所謂㗎。我而家特登畫長啲先啦。咁呢個就 E 畫條 tangent 出去，仲有咧由 D 畫條 tangent 出去。咁你攞把間尺拍埋佢啦，當然。咁你貼完之後啦，你咪將多餘嗰啲你拆走咗佢咯。OK，咁所以就有拆膠㗎嘛，就拆咗佢。你多咗嘅要咁呢個位咪叫下 F 咯，就咁樣啫。你唔使真係知個 F 個坐標啊，你畫到圖俾自己先。重點係呢度有三條嘅切線聽陣先。OK，好啦，咁佢問得好直接啦。呢一個三角形係咪一個鈍角三角形？咁點知咧？你計晒三隻角啦，計得到嘅放心。你計晒三隻角出嚟，只要有一隻大過90度就叫鈍角噶嘛。咁所以啊嗱，我剛才講完啦，有幾個任務你做嘅。第一，你揾一揾呢一個坐標先。總之未計到嘅再諗下啦。咁而且咧，俾個 tips 啦，你唔好諗住計呢個位，你唔好諗住計 F 嘅坐標。計係有辦法計到，不過好煩嘅散數嚟嘅，你唔好走去計啊。反而就睇下你用揀方法啦。如果你唔使你 F 個坐標俾你幅圖咁樣畫好就夠噶啦。OK，好嚟啦，都出得幾好呢題，咁就反而就盡量啦，寫得幾多得幾多，睇下係成點再開估啦。好嚟嗱，將我分幾 part 講啦嗱，我啦，出條少少少，你靜一先計啦，好嗱，咁所以都係嗱呢度咁樣嘅。首先而家做啲咩咧？呢個坐標計得到嘅，咁點樣計咧？因為你而家有呢條式噶嘛，係咪？加上甚至乎你計埋 K 嘅12啦。好啦，咁求朋友，咁你知道呢條式啦，佢叫做咩？佢叫12x 減5y 減21等於0喎，係咪先？咁我想問下，點計翻呢個坐標啊？佢穿過呢點嘅 x y 係0啊嘛？將呢條式佢穿過呢度咧，點樣用個坐標啊？點解嘅？點解揀 y 做零嘅？呢個係咩坐標啊？大佬係啦，因為 x 位係0，就將 x 做0咯。咁所以你會計到呢個數，其實你計唔到 k 都冇所謂噶，都攞到呢一分噶。我個 y 咧就-21/5得嗎？咁你填好咯，-21/5。OK，係等。咁即係你會有咗成個嘅坐標 E 嘅坐標。咁但係記住，因為咧佢好多數字啦，咁如果你盲中中咩都衝去計咧，你未諗咗個方向咧，會好嘥時間嘅。咁你記住你個目標係咩啊？你而家先好啦。證明咧，你個目標係咩先？而家想證明佢想知佢係咪鈍角三角形嘅嘛？咁要計啲咩啊？最簡單，最大嘅直角啦。咁當然你而家冇計過，你唔好係按比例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計晒呢個。咁而家諗一諗啊，首先低邊問題，一個三角形有三隻角噶嘛，係咪？如果係 DEF，你覺得你會計到邊啲角啊？如果真係我當話俾你知，你會計到噶啦。你覺得你會計到 DEF 計到邊啲啊？或者答案啦，暫時間你有邊隻我哋完全冇資料㗎？我睇到啩呢個成個三角形有邊個係你冇坐標㗎？冇嘅坐標 F 啦，你係唔會直接計到佢嘅，咁唔使驚㗎。我當你計到10度，計到20度，你咪180減走佢咯，都計到呢個嘅。只不過最尾先計。咁而家要諗一樣就係你要計一計呢隻角，呢隻角係嘛？嗱，咁我而家俾個 tips 大家啦，望一望咯。咁我成日都話去到 part B 唔識就睇 part B1。好啦，part B1 大家計到啱啱做超快手計到添，你計到個半徑㗎嘛？咁我見有啲畫咗嘅，但係好多未畫就係個半徑，你連喺邊咯？
兜多佢啊，唔通你個半徑你咁樣連咩？咁就嘥時間啦，冇用啦。你而家你幫我連一連啲半徑出嚟啊！係啦，仲有係咯，我見你咁樣做啊嘛，你應該最直接就係嗱，點撞都好啦，得呢三個選擇啫嘛。一開始諗嘅時候應該，所以今次啱啊，你畫呢個咯，咁而畫個直角四呢個係5啦，呢個叫 radius 係咪？嗱，加個 tips 俾你啊，其實好易計，剩嗰啲。而家你想計呢隻角，計唔到喎阿 Sir，因為我都唔知 F 係點，我都唔知佢係邊個位，所以我咁樣練過㗎啦，因為而呢個我見有堂做到嘅，我見有堂練咗。咁而家問一樣先，首先啦，我俾啲名佢啦，呢隻角 A，呢隻角 B，A 同 B 一樣定唔一樣啊？或者你覺得 A 同 B 一樣定唔一樣呢兩隻角？點解嘅？講多少少 tangent 就一樣㗎啦，點解嘅？佢佢個即係佢就掂到個圓個位都係相等。O.K. 冇錯，方法一兩條 tangent 線咪 common triangle 咯，方法一係嘛？咁甚至乎我自己咁樣諗啊，唔知點解我見到左邊會諗四心先啦，就係、好啦，入邊有一個圓形嘅圓心，咁其實呢個咪叫 in center 咯。上次正講過呢樣嘢啦，in center 咁而 in center 連過去啲就叫 angle bisector。咁我都唔使證明啦，唔使解釋，你知就算噶啦。咁所以你用 tangent 線去諗又得，用 in center 諗都得咯。所以原來咁樣嘅，我而家報個名咯。好啦，呢一隻我叫做 A，呢隻都叫 A 咯。只要你計到 A 嘅話，你就計到呢一隻，因為乘翻2啫嘛。咁另一邊一樣。而家你試一試，應該好易計嘅，剩低嗰啲初中知識，剩低全部都係。咁所以嗱，第一樣嘢啊，你幫我計計睇計唔到呢隻，我陣間先開個答案斬佢對。你試下計到呢一隻，呢一隻。你應該你計到呢一隻咧，呢邊係一模一樣計法㗎啦，跟住就搞掂晒3隻角㗎啦，就咁多，再嚟喎。嗱咁樣啦，當然咁，如果你計咗嘅 OK 啦，不如你望望啦，不如嗱，咁就你睇下個方法啦。嗱咁樣嘅，咁樣咁就其實嗱，都啱啱有圖話咩咧？用 cosine formula 去計，咁佢真係計得晒呢啲邊，呢啲邊 OK 嘅。咁你計到都係用呢樣嘢，你計到呢隻角，呢隻角都可以。咁但係啦，嗱，試下咁樣做啦。喂，望望先啊，睇下先。咁我而家咁樣啦，我而家將我俾個名我當叫 A 啦，呢個叫 B 啦嚇。其實我而家係睇呢個三角形。直角呢個5啦，呢個叫 B，呢個叫 A 啦。咁其實咧，剩低啦，你想計呢一隻角嘛，寫翻 A 啦。咁點樣計咧？你就用翻 sin cos tangent。咁所以你其實有啲咩座標咧？你已經有呢一段噶嘛。咁你又而家嗱，幫我撳個手機，你睇計唔到呢一節嘅長度先。剩低就真係初中嘅嘢咋。好。你應該嗱，我寫俾你睇下撳唔撳到啦。你呢個應該撳到開分102.44嘅。係嘛？差唔多。好啦，嗱咁剩低你咁多位，計到又唔理我哋真係聽埋先後邊啦。好啦，舉成兩位諗我先。咁剩低嗱點樣咧？你又嘥個嘥 tangent 啦。你應該計到呢一隻個咧就29.6044，係嘛？O 唔 OK？我以為喎。嗱咁我寫定俾你先。再咩？31.40。係啊，呢個3個人。係個數麻煩喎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揸睇咯。嗱咁樣嘅，咁所以剩低啦，就你會全隻就乘翻2啦。呢個你計到係59度，係咁啊，大概59.2幾度啦。你乘翻2啊，唔係真係59，係59點幾嘅，係嘛？你拍跟到？好嗱，咁所以同樣對啦。咁然後就呢度啦，連埋呢個，連埋 BAD 呢一度。咁呢一隻我叫做 B 啦，呢個叫 B。咁其實一樣就係你冇咩額外嘢計啦，因為都係呢條邊5嚟噶嘛。而呢一個斜邊你咪有 B 同埋 D 嘅坐標咯，係嘛？差唔多。咁我方案一模一樣，最後你計晒佢啦。嗱，咁所以就當對一對個數啦嚇，咁都係聽住咯。咁應該咧右邊嗰隻個你計等等啦，計到咧嗰隻7點幾7.49度，一隻一隻。7.49度，咁兩隻就乘翻2啦，再你160反水，咁你幫我最緊要對呢個數啊，你睇睇呢隻個係咪真係夠10.8度，就咁多啫。OK，咁就運算問題就我陣再睇啦，我都係冇掛住計埋先，就要計到。如果唔係嗱呢佔分極早，就有乜諗嗱，都講少少啦，就公開試最尾我提呢，佢唔係真係咁難啫，最尾嗰班原考初中嘢，咁就係成題上去睇咁樣12分㗎呢度，咁就都係啦，你計埋落去啦。
剩低就嗱咁樣嘅。因為我發覺咧，上次原來好多係計角度麻麻地，咁所以就嗱問一問先，有冇邊個係到而家唔係計啱唔啱學唔學啊？係有冇邊個係到而家係完全未學過圓形呢課啊？應該學過唔記得零計，唔係嘅佢 OK 啊，我嘅計緊。咁就嗱咁樣啦，掃晒呢四題去啦，咁多位啊。咁就嗱即係全班都學啊，應該係學晒啦。咁就嗱順住9、10、11、12順做。咁我等大家做完睇下有冇邊題再解個題啦。咁多。咁你做完之後就做好似上次咁樣做翻剩低要考嘅課題啦。好，繼續。第一樣啦，因為我見到有幾個可能係都係有運算嗰啲咁樣啦，你幫我對一對個數啦，咁多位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最終你呢題你做完答案啱嘅就冇問題啦。咁而家我逐刻撳個數出嚟睇啱唔啱先呢個。咁例如啦用我呢幅圖嚟計啦，呢一節先好啦，咁撳一撳啊就嗱我寫埋條式啦，12次加37二次開方，應該38點幾嘅。咁我二次方先1469。跟住就1469呢個得乜？咁跟住呢個我 set 得要 C 啦，咁所以對邊除斜邊 shift side answer。跟住呢個我寫多幾個位俾啊，應該係7.4958，得唔得？咁就好啦，OK 嘅話就嚟繼續試下啦。邊個？但係啲運算硬係整呢個1469開方係咪？定係十？唔知乜鬼講唔到。你撳唔到呢個數嚟？但隔離嗰個。隔離嗰個。59啊。59。哦，呢個。邊度㗎？邊度啊？仲鬧我添而家59邊度啊？邊度？有個 A 喎。我覺得係啫，啱啊！你有講有道理喎。唔係啊，你講邊左邊定係 A 啊，等等。一號，係跟住一號錯角度，一號角度。E 嗰個角呢個唔係59呢個。佢合邊度？哦，唔係呢一隻59度，咁呢一隻呢個要再計啊嘛。我撳一次啦，嚟嗱，應該個數一隻嗱，即係咁樣啦。B 啊，淨係 B 咧會有7.4幾嘅，好唔 OK 先？OK 嗱，咁所以咁樣啦。嗱，成個嗱咁而家係右邊個直角三角啦，直角 A B D 嗱呢個就開方1469，對邊係唔啱，咁呢一隻叫 B 先，我得唔得拍？你明我講咩？咁所以就 sin B 等於對邊除斜。點解？我諗住呢題噏完之後以為冇乜困難添。好啊。少少煩嘅，坦白講，但係未至於咁鬼啩。嗱，首先我而家對一對啦，你應該 sin B 呢個數我逐步寫0.13045啦，係咪？O 唔 OK 先呢個？你而家跟我一齊咁啦，跟住又 shift sin answer，我真係撳到7.495喎，真嘅冇呃你哋，未到愚人節唔使驚，得唔？應該計數機又出咗呢啲俾你啦。嗱，撳到啦，好啦，咁所以跟住你將佢乘翻2啦，都乘我嘅角 D 啦，FDE 啦，我寫埋出嚟啦，乘翻2，跟住14.99，就咁多。好，都係一句，主要唔緊要啦，運算問題一律就係咁問啦，問到得計到為止啦。咁嗱，記住計完呢個你有180減翻呢隻，減翻呢隻，就上面嗰個做完噶啦已經。好啦，嗱唔理啦，俾我講下一題先。咁就嗱有一題 circle 就我諗住我會講嘅就12啦。咁撇除呢題之後有冇其他3題有冇邊題問？就10。 9同10得唔得？OK 即係呢個 OK 好嚟啦嗱。咁所以就第10先啦，第10係咪啊？OK
嗱，咁而家就係啦，因為咁你當睇一次個步驟啦，呢、個咧就直徑嚟㗎啦，咁所以佢而家就問你啦，先 A、B、C。因為我直徑通常你問我啦，就會咁樣列嘅，咁列起佢啦，呢個啦，咁所以呢一隻就90度啦，OK。嗱，反正我咁樣諗嘅，其實坦白講啦，你話考試，我通常嘅我唔理噶，我總諗到咩就計咩，衝去狂計啦，我諗大家都係噶。所以例如呢個180，反而你要問自己，我180可以點用先？佢諗到個四邊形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呢一度對面就70，得唔得？咁而剩低都係其實我都係狂計對晒佢，跟住就計到20度，OK。嗱，咁剩低有個波，我見啱嘅時候，我立晒有圖，好似係加呢條線等腰，應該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不過我就有冇計，因為呢度啦，佢呢條線一樣啦，叫 plot 一樣啦，所以出邊呢個曲線都一樣嘅，對翻咧就會1:1，記住用比例啊！如果真係分寫，所以呢一個都20度，OK。咁最後啦，20、20、40啦，對面咧四邊形就140度，全隻140，咁剩低呢一隻就不過都計晒。個成所以有40，全隻140啦，140，所以再四邊形多一次啦，對翻呢隻。睇緊邊個四邊形咧？就藍色呢、個，咁啊，呢一個就140，呢一個就180，搞140。OK 啊，咁不過當然如果你啱啱用緊嗰啲，你試下，你因為咁樣你當嗰次啦呢個，咁就好。下一題11，11我有人再做過呢隻。嗱，咁第一樣啦，佢而家就係啦，直徑啦，直徑對住呢個就嗱，打少少直個先。嗱，咁佢而家就有兩條 tangent 線啦，呢條線同呢條線 tangent 啦。咁兼且就話 P 呢個咧就18嘅。OK，咁佢就問你右邊呢隻啦。咁就嗱，反而咁講，如果呢啲你見到嘅時候咧，通常會點樣去諗咧？嗱，你想計呢隻，咁我因為呢隻係出邊嘛，唔關圓形事噶嘛，所以我會睇一個大三角形，通常都用翻咩 angle triangle 啊，或者 exterior 啦。咁調翻轉啦，即係咩？如果你計得到呢一隻就搞掂啦。OK。你計到呢個就180減晒去啦。咁所以嗱，而家試下，其實第一步咧，我會咁樣計嘅，因為兩條 tangent 先啦。不過我第一個我會加呢條線，咁知唔知點解加呢個？等腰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咁樣撳計數機先，好，180減68除2，一隻咧就56度嘅。OK，咁然後再諗下啊，原來我 tangent 線可以再用喎，跟住咧。帆算啦，冇錯。其實你由呢個帆過去定呢個帆過去都冇所謂。總之呢一隻啦，全部就56度，係啦。咁啊揀咗我目標要計呢隻嘛。咁所以嗱，我將多咗條所拆走去啦。而家用完啦。咁所以就咁樣呢個。咁你見一個三角形有隻直角，剩低50就90減56就變成咁樣。好嗱，反而就咁樣咯。亦都我見到預咗比較多會棘在12呢個啦，棘棘地啦。咁就嗱，佢呢個咧咁樣嘅，好啦。嗱，所以佢而家就有幅圖呢個叫菱形啦。咁菱形講緊右邊啦，就呢一隻。嗱，咁然後就呢個啦，A、B、C 呢隻個就118度，佢就問你上面呢隻個啦。好啦，嗱咁就好啦，問你啦。咁就如果一個菱形諗起啲咩特色啊？叫乜？正方形嘅拉扁咁樣啊？即係咩啊？叫扁方形。扁咗嘅正方形。咁仲有咩特色啊？仲答到啊？等收工咧就答啦。邊叫咩嘥 A 嗰嘥嗰啲 friend 咁樣，呢個旁邊。個等於個邊度嘅。我幫佢兜下啦，所以我幫佢想講對角一樣，四邊相等啦，即係我答咁樣。對角先啦，對角先啦。算啦，冇出冇講啦。嗱咁樣嘅嗱，如果你今次咁樣計嘅，你用對角去計咧，計到嘅，因為計角啦。咁我想大家使用呢個，唔知大家做咩？初中咧學過個概念啦，知我學啦。其實有冇人記得菱形係邊種四邊形嘅一種啊？係平行啦，冇錯。所以嗱，不過其實今次用呢個會快好多嘅。你幫我咁樣畫得平行四邊形咁樣連起佢啦。今次最快用呢個方法㗎啦。咁所以咧嗱，例如呢度咧就同學來個 interior angle 啦。你計180減162度，
OK，嗱當然你用對角都計到嘅，放心啦。咁就剩低就嗱，我計埋落去啦。剩低就呢個啦，圓心角拉出去，拉上去，對翻呢一隻啦，就圓周角除翻2。OK，好啦，嗱答到就放過去啦。咁就最後啦，嗱，如果你而家有咁嘅格式，我測測度嘅啫。就咁睇呢幅圖點樣計埋佢出嚟？一步 exterior 係啦，佢答咗 exterior 就呢只加呢只等於出邊嗰隻啦。好啦，咁當然你話唔係阿 Sir，我呢刻我真係咁啱諗到 exterior，咁你計埋入邊呢只都得嘅，再 angle sum 多次，爭一步真係冇乜所謂呢個係啦。咁考試會寫少啲嘢啦。咁所以呢個啦，我咁樣計就118減31度，OK 就咁多係啦，就死解啦。好。咁就其他都睇下有冇題目要問啦，應該就最多係啊上上啦，要考邊課做邊課，做完走得係咁多。好。冇考試嗰啲就做學過啲，上次已經有問過。唔好意思啊，應該冇啦，後邊應該都幾少剩翻。好啦，係咁多。